空下的彩虹。會生嗱，你今日咧就同我哋去解釋到數據或者有大數據一個方面嘅資訊啦。咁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去使用嘅時候咧，亦都提供咗呢啲嘅數據嘅。咁仲有啲咩嘅因素咧，令到呢個大數據成為一個趨勢咧？咁我覺得大數據呢，其實最主要係因為大家喺網上又好啊，喺唔同嘅地方有呢個互動去增加。咁其實我哋而家呢，就所謂有呢個雲端嘅技術啦，亦都大家會發現咗，好似至少喺 Facebook 上邊啦，我哋會有呢一個所謂嘅虛擬嘅生活。有啲人甚至真係坐喺張床上邊啦，不出戶而知天下。但係其實佢知嘅天下係咪代表一切呢？咁我可以用自己嘅例子去諗下嘅。我之前可能呢，就喺 Facebook 加咗好多個我自己中意睇嘅新聞啦，即係好似 LA Times 啊、New York Times 啊，都係比較傾左少少嘅。咁當我哋今年嘅大選發生之後，我就問自己啦，點解我睇嗰啲新聞都唔係咁講嘅呢？咁俾我就去諗到嘅就係話，其實今時今日有咁多嘅數據來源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而家係好多人過住呢個所謂嘅虛擬生活啦。咁其實好似 Facebook 咁啊，佢係表面上讓我哋更加親密嘅，即係我諗喺呢度講下笑啦，就好似欣圖同我咁啦，可能我哋1-2個月都唔會見到大家，但係欣圖每一次見到我呢，都知道我去過邊個地方，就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啊。咁冇錯啦。咁但係其實呢一度呢，都講到第一個心理健康嘅因素嘅。其實大家有冇留意過喺 Facebook 上邊呢，我哋都會有呢個報喜不報憂嘅症狀嘅。我哋好少會講話今日返工唔開心啊，甚至會講話今日有好多唔如意嘅事。我哋好多陣時就會將自己食啊、玩啊、好開心嘅相去同大家分享。咁其實呢度有唔少嘅心理學嘅研究都證明咗啦。其實如果當一個人用 Facebook 係多過1個鐘嘅話，其實佢嘅心理健康係正地俾呢個 Facebook 影響咗。咁喺呢度可能大家就會話：哇，你唔係咁快已經講咩網上成癮啊？唔係啊，我係想講嘅就係話，當我哋去用呢一啲虛擬嘅生活，我哋其實都要記住嘅就係話，正如一杯水，我哋望到嘅只不過係半杯水。究竟佢係滿嘅定係唔滿呢？係要用我哋嘅智慧去分析同埋了解。而當喺呢度嘅大數據係更加重要，因為當我哋知道咗全部嘅事實，即係包括胡醫生唔可以淨係 share 佢自己嗰啲吃喝玩樂嘅相，咁大家先知道佢嘅一生係開心定唔開心噶嘛。咁其實喺呢度啦。咁點樣可以會同我哋話華人嘅商家要聽呢個節目呢？咁就係去諗下啦。其實當啲商家得知到我哋平時有啲咩嘅喜好啊，即係我哋會中意去邊類型嘅旅行啊，咁所以公司呢就會可以去發放一啲更準確嘅廣告，就係用翻好似啱啱欣圖講過嘅例子啦，就話啱啱買完一啲嘢啦，咁又會彈類似嘅嘢出嚟，或者好似今時今日我哋上 Amazon 啦，通常買完一本書呢，好快就會有類似嘅書賣出嚟噶嘛。咁呢啲咪就係大數據開始好精準咁樣去估到我哋咯。咁所以喺呢度嘅一方面，我哋又會話呢個虛擬嘅生活可能表面上令到我哋好似更親密，但係其實係拉距咗人嘅距離。但係調翻轉啦，呢個虛擬嘅生活其實都帶嚟咗一個新嘅體驗，就係可能我哋以前好中意睇某一類型嘅書，就係因為呢啲精準嘅數據俾我哋估到其他人中意睇啲咩書，而會令到我哋有一個新嘅興趣一樣啦。就我自己睇呢，即係每一樣嘢呢都有佢嘅好處，亦都有佢嘅弊病嘅。就睇我哋點去利用佢咯。即係好似你正話講話，當我哋要睇一個網上嘅好多嘅資料嘅時候，因為係真係虛擬嘅，咁需要係有智慧嘅去睇嘅。因為對方話我係專家，所以我發放嘅資料呢係點嘅時候，係咪真係專家嘅意見呢？還是只係佢個人嘅意見，但寫到好似好專家嘅意見呢？咁當我哋收集咗咁多嘅意見嘅時候，邊個先至真正係專家嘅意見呢？呢個就需要我哋自己去用我哋嘅智慧嚟去分析啦，而唔係話佢寫咗呢樣嘢好似好專家，我哋就信到足。即係呢個我覺得就係我哋今日去智慧地去使用
一啲嘅資訊啊，係咪？咁但係亦都係同樣嘅，即係喺呢個平台上邊呢，我亦都覺得專家都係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去反省，究竟自己對呢啲知識嘅學識係幾多？因為喺呢個咁大嘅虛擬世界裏邊，你講嘅嘢唔好啊，甚至你有少少嘅錯誤，好快就會俾人柴台一樣噶啦。我都好記得喺呢一個電台上邊呢，有一次我讀錯咗一隻字啦，我到而家仲係好記得嘅。我嗰陣時就同大家講話中區神經。點知呢，就有聽眾即刻打上嚟就話：阿胡醫生啊，其實你啲中文呢，唔單止懶音多，係中樞神經。咁所以我到而家都好記得呢一個事件嘅。咁喺呢度嘅都俾我諗到啦。我哋啱啱講嘅就係話言多必失啦，尤其是喺呢個虛擬世界上邊。咁其實呢 Facebook 就有一個表兄弟嘅，佢就叫做 Twitter。咁呢個 Twitter 呢，好處就係話快靚正，唔好處呢就係話單刀直入，你只可以用140隻字嘅推文去講一啲嘢啦。而我諗其實今時今日大家都會會心一笑，我哋今時今日嘅總統呢，就係用呢個 Twitter 呢個推文嘅第一號 fans 啦。咁但係我哋啱啱卸任咗嘅總統呢，今日都喺呢個 Twitter 上面去講話佢係一個爹哋，佢係一個總統。咁所以呢，其實都係睇大家點樣去用嘅。咁俾我諗到嘅呢，就係點解會講起呢個 Twitter 呢？就係喺加州啦，我哋住嘅地方其實只有4000幾萬嘅居民，但係呢，當你上到 Twitter 呢，我哋啱啱卸任嘅總統奧巴馬呢，就已經有8000萬個追隨者啦。我哋現任嘅總統特朗普有2000萬嘅 fans。咁就算去到好似醫療界啦，Dr. Oz 呢個好出名嘅醫生啦，有400萬個追隨者。咁所以喺呢一啲嘅地方，大家可以諗嘅就係話，佢哋嘅一言一語都會好影響到大家嘅神經。咁所以喺呢度嘅喺精神健康方面都要同大家去分享嘅就係話，當喺呢一個快言快語嘅時代，呢個資訊爆棚到根本上係要用大數據先可以解決到嘅年代，有陣時當我哋得到一啲知識，不妨唞下一啖氣，坐低慢慢去行走呢條路。但係最重要嘅就係話，要好似啱啱欣圖講嘅就係話，去不斷去求證，咁我哋先會喺呢一個鴻圖泛濫嘅日子裏邊去企得穩，站得直咯。咁其實啱啱都繼續講到嘅就係話啦，喺 Facebook 上面係一個所謂嘅新嘅生活，我哋有我哋唔同嘅生活噶嘛。咁但係原來呢，係對某一行嘅商家呢，係有一個特別嘅前途嘅。咁其實呢，喺一啲離婚嘅律師度呢，做過一個呢個研究啦，一個數據嘅搜集，就係竟然有80%嘅離婚律師喺我哋嘅 Facebook account 上邊攞證據，話究竟另一半係點樣出軌啊，係攞一啲係幫助到佢哋嘅客人離婚嘅證據。咁所以喺呢度嘅都好重要嘅去諗嘅就係話，雖然我哋今晚好似講到呢個虛擬世界裏邊係唔係好真實啊，令到我哋人與人之間更加距離多咗，但係我哋喺上邊更加要小心，因為呢啲數據亦都會可能攞到嚟去令到我哋嘅下半生有不幸嘅事件發生咯。我亦都聽過呢，有啲人去見工嘅時候呢，接見你嗰個人呢，有時直接睇到你嗰個嘅 Facebook 嘅資料呢，可以決定佢要唔要請你㗎。咁佢喺嗰度佢就睇到你個生活嘅狀況啊嘛。係啊，咁其實喺呢度嘅呢，更進一步嘅就係話啦，當我哋擺咁多嘅資料上去 Facebook 啊、Twitter 呢，咁其實對於商家都係好嘅，因為我哋以前冇任何嘅讀心術噶嘛，我哋只不過係入嚟買嘢嘅話，你要睇下佢拎唔拎起一件貨品。但係到今時今日啦，當我哋打好多我哋嘅喜好啊，我哋嘅唔中意嘅嘢上去呢一啲 account 上邊，咁其實對商家嚟講呢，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去知道我哋喜歡同埋唔喜歡嘅乜嘢啦。咁亦都喺呢度呢，俾我哋睇到嘅就係話啦，好似 Amazon 咁啊，佢哋會見到嘅就係話，通常只要佢哋以前嘅呢啲客人係買過一個 iPod， 聽過音樂嘅呢，佢哋大多數會買 iPhone。咁所以呢，佢哋就會慢慢去用呢啲虛擬世界上面嘅喜好去介紹一啲同蘋果或者對一啲果迷有益嘅商品俾佢哋啦。
咁所以喺呢度嘅都俾我哋睇到呢個大數據第二個成因呢，就係因為呢一個虛擬世界嘅發生啦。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胡醫生嗱，你正話咧就講到第三個因素形成一個大數據嘅趨勢啦。咁跟住落去呢？咁第三個因素呢，其實就係所謂嘅數字商業啦，就好似我哋啱啱咁樣啦，講到 Amazon 其實係點樣去靠我哋揀嘅嘢而去推薦一啲嘢一樣啦。咁但係呢，其實唔單止係我哋揀啲咩中意啲咩嘅，其實大數據嘅好處就係話，當佢哋收集咗千千萬萬唔同嘅人喜好啲咩，你就會發覺啦。譬如好似胡醫生喜歡 A 啊，或者喜歡 B、喜歡 C 啦。咁跟住欣圖咧就喜歡 D 同埋 A 嘅貨品啦。咁好快呢，就係因為大家有呢個 A 貨品嘅重疊呢，咁佢哋就會用我呢一方面收集到嘅數據去介紹 B 同 C 嘅產品俾你。因為通常大家都係會有呢啲臭味相同噶嘛，咁所以呢個大數據嘅就更加增進咗本來係冇乜關聯嘅貨品，但係就係因為好多人都係去揀呢啲貨品啦，而去令到大家都中意啦。咁其實喺呢度呢，喺大數據未真係發生之前呢，都曾幾何時俾我哋見過呢類型嘅事發生嘅。喺 Walmart 呢，就有一件好出名嘅事發生過，咁就係呢，尿布、紙尿片褲啦，細路仔嗰啲呢，係同邊一樣嘅貨品係最有關聯嘅呢？欣圖嗰啲濕毛巾咯，係啦。咁但係當佢哋去睇佢哋嘅研究呢，睇佢哋嘅數據就係發覺咗，原來紙尿片褲係同啤酒係最有關聯嘅。咁點解呢？因為一啲比較年輕有為嘅男士們呢，可能就俾太太話：喂，我要湊仔啊！你快啲去買呢個紙尿片褲啦！咁通常佢哋去買紙尿片褲啦，就會諗：嘿，禮拜日橫掂都要湊仔噶啦，要睇呢個美式足球，咁就去飲呢個啤酒啦。咁所以當 Walmart 喺當年用佢哋呢啲數據嘅話，佢哋就諗到個行銷策略，就係話將呢啲啤酒擺近啲紙尿片褲，同埋成日有呢一個8折優惠啊，買紙尿片褲送呢一個啤酒。咁呢啲咁嘅相關嘅關聯呢，如果唔係因為有大數據嘅話，其實係好難留意到噶嘛。但係今時今日啦，當我哋唔係淨係講緊每個區域嘅 Walmart，而我哋係講緊成個美國嘅商機嘅話，好快大家就會見到有類似嘅所謂嘅群體智慧啦。咁喺呢度啦，大家會諗到嘅就係話，唔單止係話淨係果迷佢哋會用 iPod 先去買 iPhone 啦。我哋而家講到嘅就係話紙尿片褲竟然同呢個啤酒有關係啦。咁但係喺呢度嘅，如果作為商家嘅你，有啲咩嘢需要去擔心嘅呢？有陣時我哋會揾到啲關聯性嘅嘢呢，係有關係嘅，即係譬如好似啱啱講到啦，紙尿片褲同埋呢一個啤酒咁樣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唔小心去將呢啲優惠券係俾咗個女士嘅話呢，咁個女士呢就可能會好嬲，就會諗話：我係嚟買紙尿片褲啫嘛，點解你要話我係要飲酒嘅呢？咁所以當大數據更加精準嗰陣時，我哋唔單止係諗到邊類型嘅貨品可以擺埋一齊，而更重要嘅就係話我哋可以去選擇性去揀係男士比較年輕啲嘅，先去俾呢一啲咁嘅特惠券。咁我哋就可以精準地去瞄準咗買嘢嘅心理啦。咁其實喺呢度嘅真係去講到嘅就係話咩嘢係所謂嘅銷售啫。其實去買一件貨品好簡單嘅，就係話去了解人嘅心理，而呢一個大數據就正正係我哋一啲唔為意嘅大數據心理。咁所以喺呢度嘅，其實去講起呢一個大數據嘅話，都俾我哋睇到嘅，天下冇免費的午餐同晚餐。當我哋日日用 Facebook、用 Amazon， 而家 Amazon 咪話要40幾蚊先送嘢，可以免費送俾我哋啊。其實呢啲唔係免費㗎咯，呢啲只不過係當佢哋得到我哋嘅大數據嗰陣時嘅，就會製造咗更加多嘅商機啦。係，咁呢個對我哋
消費者嚟講呢，你可以講係話方便啲嘅，即係當你揾一個資料嘅時候呢，佢會 pop 好多其餘嘅相關嘅資料俾你去睇，可能你會多啲容易啲去揀擇咯。咁但係如果你用得唔好嘅時候呢，你就會覺得哎呀，呢樣又買，嗰樣買，最後買咗好多你未必需要嘅嘢啊。咁呢個就係我哋需要用智慧嚟去選擇啦，係咪？係啊，我諗唔單止係智慧咯，即係我諗翻下以前我讀大學嗰陣時啦，你去買一對鞋，你其實點都要試下先噶嘛。咁其實你大約都要知道自己係着幾多號鞋，你先去買。但係今時今日，當你喺網上買嘢啦，我哋其實揀嘅嘢好多陣時未必真係知道嘅。咁但係喺呢一個所謂嘅大數據年代呢，好在就係話佢哋已經對我哋嘅喜好有十之七八嘅了解，而幫我哋去製造到一個咁精準嘅揀擇。我諗去到不久嘅將來呢，可能係我買完10對鞋左右呢，第11對鞋，只要嗰間公司製造出嚟嘅尺寸唔係我平時着開嘅尺寸呢， Amazon 啊或者其他大嘅網購公司可能就會即刻話呢一個唔係你嘅尺寸啦。咁究竟呢個係好事定唔好事呢？因為其實當我哋去到咁嘅位置嘅話，其實真係少咗我哋去用腦嘅地方。即係作為一個醫生，好中意講呢個腦退化症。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嘅，我哋要腦筋急轉彎，得閒就要去做一個嘅地鐵站啊，或者下一個地鐵站，等我哋唔好成日去用一啲好簡單嘅思維。而我覺得當呢一個所謂數字商業嘅發生，有一個唔好處嘅就係會令到我哋諗嘢變咗簡單咗啦。係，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趨勢嚟嘅，即係而家因為喺網上購物係即係帶嚟好多嘅方便，咁你喺嗰度揾，咁然後就 order 咗去咁就得啦。但係我自己呢，基本上我仍然都係中意去行下公司嘅，因為你可以睇到，同埋你真係可以着上身試下係咪真係適合自己嘅。咁同埋你去睇嘅時候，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嘅。對我嚟講係一啲嘅休閒嘅一個娛樂啦，咁當然係要得閒嘅時候先去行啦。咁即係我覺得係有佢嗰個方便咯，網上嗰個有個方便。但係如果你成日靠網上嘅時候呢，你就失去咗即係去行嗰個休閒啊，或者去喺嗰度去遇見唔同嘅人啊、接觸人啊嗰方面嘅機會咯。同埋都係嘅，即係喺呢度呢，我哋都更加講到就係話，雖然大數據可以令到一啲比較冇咁突出嘅貨品啊，冇咁突出嘅餐廳啊，佢哋可以多咗知名度，但係其實真真正正好食嘅地方呢，佢哋又未必會想自己喺 Yelp 上邊㗎喎。即係你都知道有啲名廚啊，佢哋中意係喺隱藏於呢個世間裏邊，等我哋去慢慢發掘噶嘛。咁同埋喺 Yelp 啊呢啲所謂嘅大數據當中，其實亦都有人為嘅成分嘅。譬如好似當我哋講起呢一個中國人餐廳啦，大多數去食嘅話，可能喺美國係比較係白人啊，或者其他唔同種族嘅，其實佢哋食嘅口味係咪真係所謂大眾化嘅口味呢？即係至少俾我諗到嘅就係話，欣圖同我嘅會食呢一個乾炒牛河，食得好開心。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可能又會太多油啦。咁所以喺呢個 Yelp 或者呢個大數據當中呢，有一個症狀會發生咗嘅就係話，最好嗰啲反而冇咁突出。但係可能係比較次要嗰啲呢，就俾人當係皇帝咁樣擺咗上去上邊啦。咁所以更加重要嘅，我諗今晚講到呢個大數據嘅，都俾我哋去思考到嘅就係話，第一啦，移動性係引起咗我哋好有機會喺唔同嘅角落裏邊去揾到新嘅數據。第二，當呢啲數據不斷產生啦，我哋就會自成一國地起咗一個小小嘅王國。就好似啱啱講啦，其實今時今日 Facebook 或者 Twitter 本身已經係一個王國，大過加州啦。咁所以變咗最後呢，係所謂嘅商機無限啦。喺呢一個數字商業裏邊，我哋點樣去追尋呢？咁當然啦，我哋嘅希望越多生意又好噶啦。即係其實唔好話餐廳啊，唔好話買賣，醫院都係一樣噶。我哋都希望有更加多嘅病人可以嚟到我哋嘅醫院或者診所噶嘛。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話，當我哋喺呢啲大數據之中，我哋點樣好似欣圖啱啱講嘅，就係話去揾出真同假。因為多嘅嘢唔代表係一定係真，少嘅嘢亦都唔代表係假。同埋我哋每個人始終都係真係有我哋嘅唔同嘅喜好。雖然
呢個所謂嘅智能服務係去到可以估到大家中意啲咩嘢，但係最終落唔落手、博唔博取、買唔買，都係由得我哋嘅決定嘅。係，咁所以呢，就都係嗰一句嚇，即係有多嘅呢啲科技嘅方便呢，我哋係可以好好地嘅去利用佢，但就唔好俾佢控制咗咯，就失去咗我哋平時一個好健康嘅正常嘅生活。呢個實在同阿胡醫生你就係好多時喺節目入邊嘅去提倡我哋嘅要過一個健康嘅一個嘅生活呢，係好息息相關嘅。好多謝你今日俾我哋一啲嘅資訊，咁我哋期待以後你繼續嘅喺呢個大數據當中提供一啲嘅資訊俾我哋。天空下的彩虹。